好多謝呢位香港車主啦，一提一部新車即刻過嚟揾我哋。佢今次換咗部黑嘅7叉啦，咁咧就選擇咗個磨砂面嘅一個車衣啦，做個保護啦。咁咧而家我哋嘅師傅咧亦都響度佢施工嘅一個過程啦，再嚟睇下我哋點樣去同佢搞靚部車。嗱，而家兩兄弟咧就變身完成啦，大佬亞歷山大銀成熟穩重，一整套落嚟特別踏實。細佬白色當中用翻呢個透明磨砂車衣，哇！你睇下而家望落去個感覺，再加上一啲細節，好似呢啲燈嘅黑化啦、後視鏡啦、A 柱到 C 柱，同埋個尾燈。仲有細節就係呢個玻璃窗，我哋都貼埋黑膜，係咪特別年輕、特別有活力咧？嗱，我哋寶德一系列嘅汽車整備服務，你有咩諗法過嚟揾我哋，我哋出一個合理嘅方案俾你，肯定你滿意啊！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柯。